俾大家望翻佢嘅內籠先嚇。家私家電咧全部都係齊全翻嘅 ，O 唔 OK 嚇？比較慳時慳心慳力嘅一個單位啦。呢個樓層咧係一個中樓層嚟嘅，然之後咧望翻我哋園區景嚇，望翻我哋海月灣嗰度嘅嚇。咁佢呢一邊嘅朝向嘅話咧係東南坐向嚇，都係屬於比較好少少嘅。咁呢個業主咧都係有住開嘅啦，之前啦，但係咧都係住嘅時間咧好少嚇。所有嘢咧其實保養得都係比較好嘅。嗱，業主咧唔單咧，我哋露台嗰度嘅地磚換咗啦，同埋我哋嘅主人房地磚全部都係變晒嘅，就睇下大家有冇接受噶啦。OK， 嗱，今日嚟講咧，分享我哋愛琴海嘅兩房就到呢度啦。如果有中意嘅話咧，上翻 call 我啦。Hello， 大家好，我係今期主持人歐雲啦。嗱，今日咧嚟到我哋3期愛琴海呢一度嚇，搜羅靚單位俾到大家嚇。呢個單位嚟講咧，348000蚊嚇，買到我哋嘅兩房88平嘅東南坐向，拎包入住嘅呢個單位嚇。比較慳時慳心慳力嘅，然之後咧係一個中樓層嚟嘅，所以咧近期如果有關注我哋嘅愛琴海呢邊兩房嘅話咧，可以睇翻呢條片啦。咁我依家企響嘅話咧，就係我哋花園嘅呢邊啦嚇，俾大家望翻。其實愛琴海呢度咧嘅花園咧，同埋我哋嘅呢個園林咧收葺都係比較好嘅，因為都係碧桂園嘅呢一邊出產嘅嚇。地面嗰啲垃圾啊嗰啲嘢，所有都係好乾好正啊嚇。呢個物業嘅呢個我都係要俾個 like 佢嘅。咁我哋大家都知道愛琴海呢度咧，其實最大嘅優勢係咩啊？係我哋嘅交通同埋食嘢係非常之方便噶。出到去咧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3期嘅交通中心啊，出到大門口過去好近行過去，食嘢都係我哋交通中心隔離嗰個地方嚇，步行5分鐘。按摩揼骨，所有嘢都係齊全翻嘅，好便利嘅一個屋苑啦嚇。咁呢一邊咧都係我哋統稱為我哋嘅濕地銀灘嘅 CBD 中心位啦。OK， 嗱樓下嚟講就唔講咁多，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嗱跟我上去望一望先啦。好啦，一上到嚟我哋單位嘅客廳呢個地方啦嚇，俾大家望翻佢嘅內籠先嚇。家私家電咧全部都係齊全翻嘅 ，O 唔 OK 嚇？比較慳時慳心慳力嘅一個單位啦嚇。咁依家業主同大家講翻先，現時售價咧348000蚊就可以攞到呢度單位，好靚仔嘅。嗱，咁我哋從入門嗰邊開始睇翻嚇，88平方嘅兩房單位嚇，咁放喺愛琴海嚟講咧，呢個單位咧都係性價比之王啦。嗱，咁我哋呢一邊咧係屬於獨門獨火嘅，出到嚟呢間咧左手邊咧第一伙就係啦嚇，隱私性會比較好啲嘅。嗱，入到嚟我哋呢邊咧就係有個凹位啦，佢現時就冇擺嘢嚇，擺咗個我哋嘅平衡車嚇，後期嘅話咧係可以擺翻我哋嘅呢一個4型嘅鞋架都係冇問題嘅，所以講咧我哋後期睇大家嘅需求啦。咁再過翻嚟咧就係我哋餐客廳一睇嘅，俾大家企翻呢個地方嚟望翻嚇，成個空間感其實係好足嘅。咁我哋呢度嘅兩房咧88平方嘅話咧，相當於人哋嗰啲1000尺單位嚇，101方嗰啲真係大廳嚟嘅。好舒適、好舒服嘅一個單位啦嚇，咁我哋大家有細心嘅講法已經發現到啦，牆面咧佢係油過嘅嚇，唔係原發展商嘅膠標嚟嘅，所以咧真係所有都係唔使執翻嘅，但係有一個地方要執，一陣間同大家講翻。我哋呢一邊咧個飯台位啦嚇，一台6人凳嘅擺喺度嚇，講真句都係比較大嘅，咁住喺度嘅話咧，咁講真句，平時可能就用唔到咁多日，即係用唔到咁多餐位嘅。即係如果有朋友過嚟先可以用到嘅啫。咁正常嘅話咧，即係建議大家可以換翻個我哋嘅呢一個新宿嘅嗰個咯嚇。人少嘅時候咧，我哋整翻嚟扣埋牆去，咁慳啲空間位嚇。咁呢個咧歐文姐建議嚟嘅啫嚇，就睇大家嘅需求嘅。有啲人中意放大台嚇都冇問題嘅，起碼咧空間感係夠大嘅。嚟到我哋呢度廚房位嚇 L 型嘅。咁呢個業主咧都係有住開嘅啦，之前啦，但係咧都係住嘅時間咧好少嚇，所有嘢咧其實保養得都係比較好嘅嚇。咁我哋呢邊咧真係原發展商嘅膠標嚟嘅，所有嘢都有翻。後期嘅話咧，只需要買翻我哋嘅4型嘅家私嚇、家電、收納櫃呢啲整翻我哋就 OK 嘅啦。好多人講翻啦，哇，你哋嘅雪櫃喺邊度啊？點解冇嘅？嚟呢個地方啊，呢個業主。露台咧佢就封咗窗嘅嚇，然之後咧佢呢度咧有個 TCL 嘅雪櫃，哇！講真咁啱有個凹位塞翻去嚇，所以講咧都係比較適去利用翻個空間嘅。咁我哋呢一邊咧就擺翻個大銀機啦嚇，熱水器同埋我哋燃氣錶都有翻晒嘅，哇！用咗300幾度，講真好少，真係好少，你攞手指頭啊，你都記得翻嚟嚇。封咗窗之後咧，佢呢邊呢個衞生就唔使搞翻佢嚇，所以講咧都係封窗嘅好處咧。都係特別多嘅。
飲翻啖水先，有啲乾。嗱，再過到嚟咧就我哋嘅客廳位啦嚇，大家又見到啦，其實佢呢啲家私嚟講咧都係屬於比較點講翻咧唔算話佢真係好嗰隻啦，我覺得嚇，但係咧皮質梳化嚟嘅咯嚇。都係有使用過嘅痕跡，就望過去嚇。中間我哋嘅茶几同埋電視櫃嚇，咁呢一邊咧都係硬淨咧夠用翻嘅。除非你真係唔中意呢啲款式嚇，先換翻佢嚇。現時嚟講，我覺得完全唔使換嚇，全部可以用翻嘅。啱先點去講翻？有個缺點係咩咧？我啱入嚟嘅時候已經見到噶啦，佢下趴低咧全部都油好晒嘅，但上方嗰度咧又甩咗。哇！真係啊，都幾大片嘅。咁上方嘅話咧，吊頂個地方咧局部。可能要執佢呢啲可能就1000幾百可以搞掂，因為佢唔係大面積。下面呢啲牆身係冇問題嘅，就上方嗰度咧要搞佢嚇。咁佢呢個燈咧，我覺得係比較有靚仔嘅嚇，好似嗰啲花有分支出嚟嘅比較養眼，睇下大家有冇中意嘅嚇。咁窗簾佢哋又裝噶啦，但係咧佢呢一邊就冇裝嗰個冷氣後期嘅話咧，呢一個廳嘅話咧，自己裝翻就可以啦。嚟，咁我哋出到嚟我哋露台呢度，呢個樓層咧係一個中樓層嚟嘅，然之後咧望翻我哋園區景下，望翻我哋海悅灣嗰度嘅嚇。咁佢呢一邊嘅朝向嘅話咧係東南坐向嚇，都係屬於比較好少少嘅。唯獨嘅咧佢嘅景觀上面嘅話咧就可能即係唔會話特別好啦，海闊嘅嚇。咁講真句啦，起碼咧你中間嚟講有啲通透咯。咁我哋正對面咧係有啲樓景嚇。咁呢個冇辦法，因為佢呢一邊嘅單元設計啦，全部都係咁樣嘅嗱，一單元、二單元、三單元、四單元、五單元咁係並排過嚟嘅嗱。樓層上面嘅話，好多人唔知道我哋一單元咧就最矮嘅嗱，二單元一二單元、三四單元、五單元係平排一齊，佢係疊層咁上去嘅嚇，所以講咧佢有啲咧就前方有幾座單元嘅話咧會矮少少嘅樓層啦。嗱，咁我哋講翻我哋露台先嚇，露台嘅呢個露台位咧，其實有個好處係咩咧？個轉角 L 型嘅嚇，佢嘅呢個採光度會更加之好少少嚇。咁我哋呢一邊咧業主咧都係有整翻個凳仔坐喺度攤嘅嚇，景色好啦，通下風啦都係唔錯嘅嚇。咁佢呢一邊咧就冇乜好多講佢嘅啦。嗱，有一個地方同大家講翻，佢呢個瓷磚係換咗嘅嚇，露台嘅呢個瓷磚嚇，我覺得顏色嚟講搭配下都係比較唔錯翻嘅。OK， 嗱，出面我哋睇晒，我哋睇入面啦嚇，仲有2間房嘅。咁呢啲房嘅戶型嚟講咧，都係屬於比較方正、比較好少少嘅。嗱，牆面全部都 OK 嚇，冇乜點整佢。嗱，淋浴區嚇，呢邊咧就冇喐過，呢邊冇喐過，喐過嘅話就呢個地方嚇。咁佢原先嗰個拆咗，換翻一個咧就現代嘅我呢個嘢嚟嘅。上方佢冇做吊頂㗎，後期就睇大家使唔使做，自己做翻。其實可以做嘅，做吊翻嚟10公分防潮防霉咯起碼你又唔使話會嗰啲水蒸氣蒸到上面嗰啲甩皮啦就睇大家嘅呢個需求。空間位其實係夠嘅咁佢呢一度咧都係衛生嚟講搞佢其實都比較乾淨嘅咁下面咧可能冇住佢有啲塵有啲塵方面嘅嘢。嗱，咁再過到嚟咧就我哋嘅第一間房，第一間房咧咁講真佢擺嘅嘢就比較多，比較雜亂嘅，大家就將就睇咗，同大家講翻佢現時擺嘅嘢。咁現時咧佢擺咗個碌架床嘅1.2米嘅碌架床，然之後咧冷氣機係油翻嘅。牆面嘅話咧佢油咗呢啲係有啲淺藍色嘅就睇大家中唔中意噶啦。咁佢呢一度咧仲有一個摺疊床咁有啲嘢咧係私人物品嚟嘅，後期佢要執走咁剩低啲床嗰啲sofa咁我哋又要留低嘅啦所以我哋呢個空間感其實係夠嘅，因為佢擺嘅嘢又比較多，顯得就比較雜少少。後期嘅話咧，自己做翻衣櫃啦、床啦、床頭櫃，全部都係可以做齊全嘅。咁呢度咧有個窗口就唔俾大家去望翻啦窗口就有啲細OK， 嗱，咁我哋睇翻最後一間房都係最大嘅。嗱，業主咧唔單單我哋露台嗰度嘅地磚換咗啦，同埋我哋嘅主人房地磚全部都係翹晒嘅。咁其實呢間屋嚟講嘅裝修嘅價值咧，我估去到都要加埋家私家電4萬幾蚊，我覺得就唔好話即係幾新嘅啦。就依家我覺得佢價值咁佢當時整一定有唔止嘅啦。嗱，咁我哋講翻我哋呢邊1.5米嘅床3邊樓床嘅衣櫃咧係買翻我哋成品嘅
都係比較大、比較靚仔嘅嚇。咁佢呢邊嘅牆身咧，都係同隔離嗰間房一樣嘅，有啲淺藍色嘅嚇，都係比較新淨、比較靚仔翻嘅。咁佢呢一度咧有個飄台凳啦嚇，哇！有個咁大嘅公仔攬住，哇幾舒服。窗口咧採光通風，我覺得都係冇問題嘅。所以講佢呢個單位嘅業主嘅話咧，佢用過去咧真係我估都唔止啦。你諗啦，你冷氣機2台，加埋呢啲家私家電噼里啪啦，加埋呢啲裝修啊、換瓷磚啊、封窗呢啲啊，起碼你如果搞翻嚟嘅話咧，5、6萬最少嘅嚇。往少嘅講，因為我唔知道佢有時呢啲 sofa 要幾錢係咪啊？咁呢啲 sofa 可能有啲皮質靚嘅啊，又貴啲，因為我又唔係好識睇喎，就知道咧佢呢啲 sofa 係真皮嘅，睇上去嚇都比較腍啲嘅嚇，同大家試試先，都 OK 嘅喎，好腍下嘅嚇。咁佢整體嘅呢個搭配咧，我覺得都係比較 OK， 比較新淨㗎啦。總之咧價碼係咁抵啦，你真係要求唔到佢有好大嘅突破，可以咁講翻嚇，因為348000蚊嘅呢個價碼，88平嘅拎包入住嘅兩房，睇大家有冇中意嘅啦。咁呢個單位嚟講咧，都要總結翻我哋嘅呢個優缺點俾翻大家嘅。咁大家都知道啦，愛琴海嘅呢個優點啦，就係我哋近翻交通中心，又近翻我哋嘅食肆，落樓就係啦。咁呢套咧佢就第2個優點，樓層上面嘅話咧係有優勢嘅，因為我哋樓層越高嚟講咧，佢嘅通風效果係比較好啲嘅。咁第3個咧就佢呢邊嘅裝修同埋家私嚇，所有都齊全翻嘅，可以做到我哋嘅拎包入住嚇，都係比較唔錯翻嘅嚇。咁我哋講翻我哋呢個單位嘅呢一個我覺得嘅小缺點啦。咁佢呢一度咧講真句嚇，上方局部有啲油，即係嗰啲油要重翻去執翻佢嘅嚇，都係用翻可能1000幾百啦。咁第2個咧，佢呢邊嘅景觀就講真句唔會話真係特別好，因為我哋呢一邊咧其實主打嘅話咧係一個生活配套同埋我哋嘅呢個交通配套係呢個便利性為主嘅。而如果真係要望海景、望景觀嚟講嘅話，你可能要去到山南海啦，或者你去到水藍天啦，或者去到我哋嘅維港灣嗰帶啦，就望翻嗰啲海景或者望翻山景嗰啲單位，就睇下大家有冇接受噶啦。OK， 嗱今日嚟講咧，分享我哋愛琴海嘅兩房就到呢度啦。如果有中意嘅話咧，上翻 call 我啦。嗱，咁我哋下期再見啦喎，拜拜！訂閱澳門仔買樓唔輸底，陸續分享更多筍盤靚嘢俾到大家，多謝大家收睇。